各位同學大家好，呢節呢，我哋會睇下 Stomata 嘅嗰個應用啦，同埋呢點解佢可以控制呢 gas 嘅嗰個 exchange 啊。咁首先要定義下呢嗰個嘅 Stomata 啦。咁記住 Stomata 係一個 plural form 啦，而 singular form 呢係 stoma。咁佢係一個好細嘅窿仔 pores。咁喺葉嘅表面啦 ，epidermis 嗰度揾到嘅 epidermis。咁一般嚟講呢，都係一啲葉嘅部分啦。咁而佢個 size 呢係好細嘅。咁上一個實驗我哋都睇到㗎啦。咁我哋需要用一個 microscope 啦。咁同埋呢，就嗰倍數呢要校到都頗大啦，咁先至可以睇到。我哋上次嘅實驗呢，就用400個 X 啦，先至可以望到嘅。咁而佢嘅作用呢，佢嘅 function 係俾 gas exchange。咁究竟呢 Stomata 會係點運作呢？咁原來呢 Stomata 可以開同埋關㗎喎。咁開同埋關究竟係透過啲乜嘢嘢呢？咁我哋上一節呢都睇到呢，喺個Stomata 入邊呢，或者側邊呢，應該咁講，佢會有兩個嘅類似牛脷鬚夾埋咗嘅咁嘅一個 cell 嘅狀況啦。咁呢個 cell 呢叫做 guard cell。guard cell。係一個守門口嘅 cell 嚟嘅。咁佢係需要呢透過水呢嚟到去控制開關。咁幾時會係開呢？咁一般嚟講呢，就會係 daytime 日頭嘅時候呢就開嘅。咁點解日頭嘅時候開呢？因為日頭嘅時候呢，佢會吸水啦。咁如果吸咗水之後呢，嗰個嘅 guard cell 呢就會係脹卜卜 swollen 會脹卜卜。咁而夜晚呢，由於經過咗respiration 啦，咁所以呢，夜晚呢，咁佢避免咗其他水分流失啊，避免咗其他嘅氣體嘅轉換啊，所以呢，佢就會流失一啲嘅水，令到呢嗰個嘅 guard cell 呢係 shrunken，即係話呢萎縮咗啦。咁你睇到呢兩幅圖呢，就好明顯啦，見到佢哋嗰個情況啦。咁日頭呢，就可以容許 oxygen 同埋 carbon dioxide 自由進出。咁而夜晚呢，就閂咗個氣口呢，避免咗有 gas 嘅入侵啦，或者呢係流失啦。咁呢個呢係 Stomata 同埋 guard cell 嗰個嘅運作。咁大家緊記啦，就係同水同日夜有關。拜拜。